Thales Manchester 嘅192號巴士路線 B Network 嘅192號巴士路線，來往 Hazel Grove 同埋 Piccadilly 嘅。咁樣咧，呢條線咧，除咗設去 Hazel Grove 嘅全程車之外咧，佢亦都有設有呢個去 Stepping Hill Hospital 嘅全程車，同埋咧來往 Piccadilly 同 Stockport 嘅或者 Stockport College 嘅短途車啦。咁今日我就要大家試搭其中一班短途車。嗱，我今日要搭嘅班次就係9點10分由 Piccadilly 開去 Stockport 嘅短途班次。咁樣咧，我哋首先喺 Piccadilly Garden 呢個起點站咧就上咗16位乘客嘅。咁我哋呢架巴士就會沿住 Piccadilly 一路行駛啦。咁樣咧，嗱，前面咧你見到呢度好快咧就有啲車堆積喺度㗎啦。因為我哋今次唔係好順燈啊，咁所以咧我哋去下一個巴士站都要成2分鐘之後先至去到 Piccadilly 嘅火車站。咁樣咧去呢個站之前咧，我俾大家睇睇車廂入邊嘅設施先啦。咁樣咧，你見到呢部車咧係用緊低背座椅嘅，但係實際上咧192咧大部分嘅車已經配備高背座椅同埋呢個 USB 充電㗎啦。係我哋呢部車比較舊，所以就仍然係用緊低背座椅同埋個報站係後加嘅。咁我哋最終咧喺9點12分抵達咗第一個中途巴士站，就係 Piccadilly 火車站，就冇任何乘客上落。咁巴士咧就會繼續沿住大路一路行駛啦。咁我哋最終喺1分鐘後咧就抵達 Travis Street 呢個巴士站，喺呢度上咗3位乘客。咁總客量咧而家去到19位啦。咁樣巴士就會繼續沿住繼續直行啦。咁樣咧就大約1分鐘之後咧，我哋就抵達 Ardwick Green Park 呢一個巴士站，已經開始有人落車啦。我哋喺呢度咧落咗2位乘客，總客量仍然維持喺19位。咁喺前面嘅迴旋處咧，咁我哋就會 cut 到去最右線啦，就跟住去係喺 Stockport 方向個出口駛出。咁樣咧，跟住我哋最終喺1分鐘之後就抵達呢個 Apollo Theatre 嘅巴士站，喺呢度上咗1位乘客，總客量去到20位啦。我哋而家已經喺呢個 Stockport Road 啦。咁樣咧就我哋繼續行駛啦。咁喺大約1分鐘之後咧，就去到 Cavendish Close 呢個巴士站，冇任何乘客上落，總客量咧仍然維持喺20位乘客嘅。巴士沿住 Stockport Road 繼續行駛，大約2分鐘之後，我哋就抵達呢個 Devonshire Street 嘅巴士站。喺呢度咧，我哋就落咗1位乘客，總客量仍然維持喺20位嘅。巴士繼續行駛，同樣9點18分去到 Winterford Avenue 嘅巴士站，冇任何乘客上落。再1分鐘後就去到 Plymouth Grove West 呢個巴士站，喺呢度落咗1位乘客。咁樣然後再1分鐘後抵達 Plymouth Grove 呢個巴士站，同樣地亦都係落咗1位乘客嘅。巴士沿住 Stockport Road 繼續行駛，咁就大約喺2分鐘後，我哋下一個巴士站就係 Longsight Library and Learning Centre， 但係咧前面就比較多車少少，我哋喺2分鐘後抵達咗呢個巴士站，就上咗1位乘客，落咗5位乘客。而家總客量咧就去到21位嘅乘客啦。我哋沿住 Stockport Road 繼續行駛，喺1分鐘後，我哋就抵達 Slade Lane 呢個巴士站，喺呢度咧落咗1位乘客，總客量咧仍然維持喺21位嘅。我哋而家繼續行駛，咁我咧喺1分鐘後就抵達 East Road 呢個巴士站，冇任何乘客上落。跟住咧再一分鐘後抵達 London Road 呢個巴士站，亦都係冇乘客上落嘅。巴士要繼續沿住 Stockport Road 朝 Stockport 方向進發。咁喺1分鐘後抵達 Woodford Avenue 呢個巴士站，喺呢度上咗1位乘客，總客量去到22位啦。咁巴士繼續行駛啦。然後同樣地喺9點26分抵達 Carrill Grove 呢個巴士站，喺呢度落咗2位乘客。咁樣再1分鐘後抵達 Albert Road 呢個巴士站，冇任何乘客上落。然後咧，我哋再喺1分鐘後咧就抵達 Dalmarnock Road 呢個巴士站，冇任何乘客上落。然後同樣9點28分抵達 Crayfield Road 呢個巴士站，亦都係冇乘客上落嘅。然後咧，再喺1分鐘後抵達 Broom Lane 呢個巴士站，上咗1位乘客，落咗2位乘客，總客量去到23位啦。咁而家佢已經開咗車19分鐘啦。咁嚟到呢個位，而家係
算係非常之合理嘅。因為呢條線雖然係流水線，但係都冇咩沙石嘅，走線都幾直接下嘅，所以車程應該唔會好耐嘅。我哋喺9點半抵達 Cross Road 呢個巴士站，冇任何乘客上落。去到 McVitie 亦都係冇乘客上落，同樣都係9點半到達。但係咧，因為呢個巴士就因為係早過佢原定時間到，所以我哋要等一等。巴士繼續進發，咁樣咧喺9點32分到達 Manchester Road 冇乘客上落。咁樣咧，再喺1分鐘後咧就抵達呢個 Heaton Moor Road 嘅巴士站。喺呢度咧落咗1位乘客。咁樣咧，亦都係再喺1分鐘後抵達 Bradley Road， 冇任何乘客上落。咁樣同樣係嘅，9點34分抵達 Warwick Road 呢個巴士站。喺呢度咧落咗1位乘客，總客量維持喺23位嘅。咁樣咧，跟住我哋好快又到達呢個 Heaton Road 巴士站，上咗1位乘客，總客量去到24位。再喺1分鐘後，我哋就抵達 Belmont Way 呢個巴士站。喺呢度咧上咗2位乘客，總客量去到26位。而呢個總客量咧去到最後都唔會變㗎啦，全車就係上咗26位乘客㗎啦。咁我哋跟住9點38分抵達 Belmont Bridge 呢個巴士站，喺呢度落咗1位乘客。跟住1分鐘後，我哋就抵達 Kingsgate 呢個巴士站，冇任何乘客上落。而跟住我哋巴士嘅終點站呢，就喺前面呢一個 Merseyrail Predict 嘅巴士站。咁喺呢度落咗11位乘客，車程圓滿結束啦。回顧翻嘅車程咧，咁樣咧 Stagecoach 其實係非常之重視呢條線嘅，因為咧佢係提供咧最密可以去到3分半鐘一班車嘅。如果係淨係講由呢個 Piccadilly 至到 Stockport 之間，佢嘅客源最大客源其實就係 Longsight， 其實呢個係最多人上落嘅地方。咁至於 Stockport 亦都係一個重要客源，雖然佢同203嘅行車時間唔差得遠，但係203嘅班次就比較疏啲。喺曼城絕對冇其他巴士路線係做到咁密嘅班次嘅。我哋講住咁多先，下條片再見。